社會係唔公平，但係道德面前係應該人人平等。時勢為天子，未必貴也；窮為匹夫，未必賤也。呢個世界唔係有錢人嘅世界，亦都唔係有權人嘅世界，係有心人嘅世界。你有冇諗過班細路？我哋做嘅所有嘅一切，班小朋友係睇到嘅。我哋應該幫班小朋友做一個好嘅榜樣。我哋做嘅一切，唔係為咗眼前。其實最重要嘅，始終都係你身邊嘅人。詠春，葉問。